咪日日有㗎，係咪又一唔好？多啊！係啦，緊完嗰就食一包。SC 大小区会计是洗粉，SC 大小区配方的洗粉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懂吗？我唔得，佢嗰個好鹹。什麼意思？你啱得你呢個意思？唔好意思啊。好似食啊，唔好啊，擺到爛啊！
可以这样说，我们的大街废挖掘。